一人一句聽過嘅 bullshit 嘅説話。想當年仲辛苦啊！你翻工學嘢，我仲要俾埋錢你賺咗啦！啲老細最中意同你畫餅噶啦。係啊，呢幾年我都賺夠啦，係啦。就係一個 family，我哋屋企係將公司當住屋企咁樣，但係你喺公司瞓覺就唔得咯。你跑多啲數再同我講嘢啦。你諗下你適唔適合呢份工？哇，難聽過粗口。Hello，大家好，我哋係職場 KO 達，我係貓仔，我係 Kaya，我係 Oscar，我係 Emma。好，我哋今日嚟一齊講下職場上一人一句聽過嘅 bullshit 嘅説話。一人一句係咪要玩個開心翻嚟？接唔到嘅話，應該成日都聽到啲老細講好多 bullshit，或者上司講一啲即係講咗唔知噏乜嘅嘢啦。係我講先好冇？就後生仔就應該捱多啲苦啦，係磨練緊你。OK，哇！喂，呢個有啲似咧，就係我都有聽過，就係趁後生捱苦。想當年我仲辛苦啊，係咪？想當年仲辛苦啊，咁樣。人工係其次，最緊要係學習機會，教你嘢啊我俾嘢你，我俾袋錢落你袋啊！而家你翻工學嘢，我仲要俾埋錢你賺咗啦。By the way，我有睇，我等陣有上網 search，我都 search 咗一堆。網上面咧 AI 分咗4種 PUA 説話，一種咧就係去打擊你嘅自信心嘅，一種咧就係啲情緒綁架你嘅，即係情緒勒索你啦。跟住咧仲有啲就係令到你模糊咗啲界限又好，或者底線又好啦。咁最後一種就係啲孤立分化咁樣啦。咁我哋逐個講下。我覺得最 common 嘅其實就係好似你啱啱咁樣講就係話，哇！我而家係俾緊機會你啊，或者係點樣，你而家好差。吃得苦中苦，係啦，咁呢人上人啊，係啦，點解要吃苦？即係成日會點解我要吃苦？啦係等於苦嚟辛係等於係啊，即係佢會話你，哇！你而家做到成劈屎咁，想當年我入行嘅時候做得好過你啦，咁樣嗰啲嘢咧，有冇聽過呢啲説話？即係都要踩低你先。係啊，即係踩低。我有聽過，踩到你地底泥嘅。你出面揾唔到啊，冇人請你㗎啦。我有聽呢邊風大雨大啊，呢度真係咁差，你又請佢？而家個市好差啊，唔好出去啦。好難揾我工聽過㗎。有人即係近排有 friend 轉工啦，跟住佢真係話啲人就問佢，即係佢想辭職，啲人就話出面個市好差，跟住有個同事問佢：你有冇諗過個市永遠都唔會好？你有冇睇過無記咧？之前有拍揾阿張繼聰同埋第二個老人家咁樣，我唔記得咗佢叫咩名。跟住拍又係講跳槽嗰樣嘢，跟住佢就話：唉，你唔好跳槽啦，出面個市好差，不如攞埋今年嘅 bonus 先啦咁樣。之後張繼聰最後就話 bonus， 年年同我講 bonus， 但係每年嘅 bonus 都係得50蚊惠康 coupon 咋。哇！真係好好笑，我條片極力推薦大家去睇翻。不過 by the way 就係講翻，就係好多一開始講第一樣嘢嗰啲 PUA 嗰啲嘢，就係話好多打擊你自信，就係話你哇你做到咁，你出面揾唔到工啊，係我呢度先肯收留你咋咁樣嗰啲説話。要踩低人咯！我有聽過就係有人會真係當面問你有冇帶個腦翻工，跟住我覺得係唔知講咩好。係咪真係冇帶，所以答唔到？我唔排除可能 fresh grad 出嚟係咁樣咯，但係我都幾 surprise 會有人即係兜口兜面咁樣去講嘅，即係你聽到你會點啊？我聽到係啊，我真係冇帶個腦翻工，你想我咁樣答啊？我聽到我應該都唔係啊，我有覺得係個腦翻工嘛，我唔知佢想你帶你老母翻工。我唔知佢想我答咩。純發泄咯，呢個純發泄，我完全唔知我下一秒應該答。可能調翻轉，佢老細都係咁同佢講。其實 PUA 係咪一定係令到你係 PUA 唔一定要係我講完之後令到你反思，跟住更加好噶嘛？有機會係純粹想屌你咁啊 PUA 下你啫嘛，係咪㗎？有時候我都唔係好知道點樣先為之 PUA 緊我。咁但係當然啦，我都會聽過啲咩説話，就係公司擺咗好多資源喺你身上面啊，你千祈唔可以離開。你而家離開嘅話，好浪費喎。我諗住有升你。職場上成日聽到嘅嘢就係畫大餅，即係啲老細最中意同你畫餅㗎啦。啊，前景幾好，過多幾年呢，我就升你坐呢個位啦。咁到時你呢又點過多幾年就係升自己坐嗰個位。唔係呢個都真嘅，其實我覺得係咩行業都係，因為咧我司儀嗰邊咧，佢又係一開始我未入行嘅時候，因為我係上啲課程啊嘛，即係上啲堂去學習做司儀呢樣嘢，跟住佢就係
叫啲人入去佢個團體嗰度啦。咁而佢就係present 到成個行業係好美麗啊，又冬天又有 wedding 啊，夏天又有啲 event 啊咁樣，好多嘢 job 啊。點解夏天冇？夏天少啲嘅，夏天少啲嘅，係啦，因為夏天有下水啦，啲 event 咯。係啦 event 多啲啦，咁就總之佢又講到話呢個行業塊餅好大嘅，咁我純粹係因為覺得我一個人食唔晒咁大塊餅啦，我都賺夠啦。俾啲你哋，呢個咩洪咁威嘅劇情？係啊，呢幾年我都賺夠啦，係啦。跟住咧，你知啦，我又係嗰啲迷途小羔羊咁樣，哇正喎！咁冇辦法啦，呢塊餅咁大，咁我都要係時候分一杯羹啦咁樣。咁當我真正入到司儀呢個行業嘅時候，係塊餅係好大，但輪唔輪到分俾你咧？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啦。咁所以究竟嗰塊餅有幾大，同埋實唔實質到唔到你手？但你拎唔到嘅時候，佢就會話：究竟係塊餅係啦，究竟係塊餅唔夠大，定係你能力？我入行初頭嘅時候講嘅嘢仲好過你啊！可能用情感去類似勒索，算唔算勒索啊？即係情感向咁樣去說服你去做某啲嘢咁樣。情感綁架係啦，內疚感、責任感嗰啲去叫你，即係會講啲嘢令到你好內疚。有冇試過？哇，內疚嘅話，咁嗰個人一定要好高責任心先，因為要去到內疚嘅責任心一定好大，即係佢完全覺得嗰壇嘢係佢孭飛㗎啦，根本就係先可以內疚。咁但係so far我未試過做一壇嘢係柒㗎啦，咁所以我就唔會內疚。我唔知聽你點聽，未柒過。我每次嘅嗰啲叫咩啊？我都唔知叫咩，即係 event 或者係叫做滿分啊表現，未到滿分係加9啦。唯有如果要挑剔我嘅話，只可以喺雞蛋裡面挑骨頭，冇辦法。呢個都係難聽嘅説話。呢個都係職場鬼話。職場鬼話 bullshit。我哋今日就係講職場鬼話，呢啲就係 bullshit。我唔知呢啲算唔算 PUA。我有個朋友咧，佢最近諗住轉工啦，跟住本身佢嘅人工大約25000、26000左右啦，跟住而家佢諗住轉工嘅時候，跟住佢老細叫佢留喺度，就係話哇公司擺咗好多資源喺你身上面啦，又話幫你加薪啊，加薪啦，跟住又話你做多幾年，我分啲股份俾你咁樣啦。當然啦，佢係一個00後，咁佢就一嘢就 ban 咗埋去，加幾多先？跟住老細話1500蚊，之後話得啦。你話1500蚊得啦，呢1500蚊一樣嘢，第二樣嘢你話幾年之後分啲股份俾我，幾年啊？幾個月我等唔到啊！之後佢就走㗎啦。唔係同埋1500蚊係咧，咪一年加1500蚊？每個咩叫一年加1500蚊？即係佢而家嘅人工加1500蚊咯，係啦。每個月加。每個月加。唔係每個月係咁加，即係每個月都加1500定係啦，每個月都加1500，即係而家佢25000，而家變咗26500咁樣咯。咩？我有一個月加800蚊咁。係啊，我有聽過話咩？一個月真係加你即係。係啊，500蚊啊！我聽過，我真係有聽過，象徵式好癲㗎喎加薪啊，象徵加薪。但係呢啲又係好衰咯，即係你唔跳草裙舞咧，佢就唔會同你加薪咯。係啊。即係你一定要揾個 offer 同佢 fight，佢先至話啊好啦，我都幫你爭取咗，我都知道即係出邊市況唔好㗎啦，我都同上司爭取咗，今年真係會幫你加人工嘅。跟住心諗我唔走你又唔加㗎喎。係喎，係咁㗎啦，所以好多行業都係咁跳嚟跳去㗎啦，死㗎啦，即係有吃亨咯。係啊，所以咩啊？有吃亨呢間哦公司，咁大家都係咁樣嘅。幫大家揮更好嘅。不過呢個係某啲行業係咁嘅喎，即係例如好似 marketing 公司咁樣咧，我知道啲 marketing 公司咧都係你做過幾年喺一間公司度，跟住有翻啲咁上下靚嘅 portfolio 之後，你就會因為可能而家嗰份人工唔係好高，跟住特登去轉另一間公司爭取更高嘅 offer。有啲反而唔係會希望留喺度繼續升職加人工咁樣。唔係咁，通常你揾即係譬如可能係政府工嘅行業先會真係 stay 喺每年跳 point，每年跳 point stay 喺度咯。我估其他都唔大分別啦，都係都唔會都係會周圍咁走啊。真係睇錢做人嘅，係咯唔通真係同你講義氣，我哋就係一個 family，我 We 哋 are 屋企 family，係啦無聊一將公司當住屋企咁樣，但係你喺公司瞓覺就唔得咯。誒呢啲嘢咧我而。家又瞌眼瞓咯。呢啲就係模糊界線啊！就係叫令到你覺得公司就係你屋企，即係話咩啊？即芝麻係話你嘅私人時間都應該要做嘢。係啦，點你解你收喺屋企工唔嘅時間覆都係要做公司嘅事情。放假你都覆公司 message 就喺屋企，啦。但係屋企唔可以瞓覺。屋企唔可以瞓覺唔係，㗎。我覺得最癲係咩咧？之前我係真係試過請 sick leave 啦，但佢都係會照 WhatsApp 你，同你講啊，你今日咧唔知幾多點咧都有份嘢要交俾我咯。咁我唔知咩叫 sick leave 咯，即係你 get 唔 get 我講咩？
即係我識 lift 咗啦，我明啊我真係病我明啊啦。但係嗰份嘢都係你都係要唔改人係佢就係覺交俾佢咯。得嚇你又唔係病到入廠，你都要做到㗎啦係。即係我做緊手術都繼續咁樣，即係繼續打。打住麻醉嘅時候係唔好意思，我麻醉2個鐘起身再交俾你啊！醫生呢度康勢力少少先，我都係專注唔到死。好癲喎，好癲喎！真係，我真係咁，我點解要請 sick leave 嘅？咁 sick leave 係我真係病咗，所以做唔到嘢，我先 sick leave 噶嘛。如果我仲做到有翻公司你啦，病咗應該翻公司俾老細睇到你，我病咗都翻工啊！真係幾咁愛呢間公司，老細就會覺得有料啊你做到嘢啦。除咗啲跟住之後咧，能者就多勞啦。係啊，能力越大，責任越大。哇！廢嗰啲同事永遠越做越少嘢嘅，其實係啊，難聽過粗口。其實係夾心嗰層係最慘咯，我覺得係咪要識扮廢咧？係啦。職場嚟講係咪？職場嚟講係要隱藏技能咯，即係我成日都覺得我係㗎係隱藏技能即係廢人。如果嗰個 project 你 suppose 啊老細俾你喺8個鐘頭內完成佢嗰個 project，咁你嘅能力係6個鐘頭就做完嘅，你點磨都要磨到去8個半鐘頭先交俾佢，跟住就話哇老細我做得好辛苦，我做咗8個半鐘先做到，我真係冇老細你咁有能力可以8個鐘頭完成你要呢件事。讚翻佢喎，係同埋喂你係反向邏輯，老細，老細你可以做埋佢啦第一下老細又會覺得屌你唔落啊，你又讚埋我。第二你都叫做完成咗任務啊，雖然超過少少時啫，咁佢又唔會加咗 extra 嘅 workload 佢咪俾你。成日咁樣 PUA 你？我突然間諗 Let's 起 think。諗起另一樣嘢就係咧，你準時收工咧，老細反而覺得你唔啱。哦，係啊。係啦，你反而哦 OT 1-2個鐘，佢會覺得啊你好勤力，但係佢唔會覺得係你工作能力不足，係啦，工作效率有問題而需要係啦 OT。浪費公司資源。係啦，佢唔會覺得嘅喎。呢啲都係，所以就係點解好似你啱啱講，有時要隱藏一下係啊，技能。發動廢人技能。即係你但係扮廢人又唔可以扮最廢。係你唔可以太係啦廢。唔可以睇其他人，係啦要睇啲同事係點，係啦。總之唔好做喺最廢喺喺個俾人 average 嗰度，其實就 OK 嘅。 average 地廢。 average 就 OK 噶，即係千祈唔好令到老細第一時間想剁人嘅時候，第一時間諗起你。但係同時間你亦都唔好覺得你要 out of performance，咁跟住去 fight for 更加高嘅嘢，因為冇可能嘅事。就好似啱啱我哋咁樣講話，根本都冇可能每年都加人工，好多公司都。啱啱講好多負面嘅 PUA 啦，即係可能哇好難聽啊，又或者係根本就係想我做牛做馬咁樣啦。有冇啲咩好正向嘅 PUA 係聽完之後，其實係喎，我係應該要咁樣做喎，我係好唔係你認同佢。正向你就變咗聽落 PUA 啊你聽落好好聽，但其實目的都係叫你做多啲嘢咯。係即係或者要你去達成某一個目的啊！即係佢想，即係佢即係公司讚你。嗱，同屋企你好好聽，我咪讚你咯。我讚你，哇！你真係好叻啊！你做嘢好好，好似有其實我真係信得過你，我先至會將呢個係啊 project 交交俾你。俾你係咪好其他人聽我都信唔。我有啲同感啊呢啲説話咧，令我去 flashback 翻去24年年尾嘅時候，老闆揾我做 department head 嘅時候，嗰啲説話，哇係你啊！成條 team 冇一個好似你咁樣。你就已經係最啱、你最係適合嘅人2024，我選，係2025啊！睇到你㗎咯。係咯，2026就係你啦。 PUA 高手。我覺得嗰個就係你啦，咁樣冇理由你唔想啊！但係你自己聽到嗰陣，你係舒服㗎嘛？你會覺得啊，老細真係咁信得過我。老細又睇得起我真心，嘅跟住佢係啊。我第一個感覺，你又喺度撚鳩我，咁我唔係一路聽一路。唔係佢撚鳩我還撚鳩我，但係係事實嚟嘅。我就係咁你差啊就係咁優秀。我就係咁優秀啊！咁冇計，我已經努力隱藏啦。我就係嗰啲打工仔唔識得隱藏嗰啲啦，成日都嗰啲叫咩啊黐埋啦，我肯定係 over 人間清醒。佢第一句講嘢，我已經心諗，佢一定係要話，唉，你真係好，冇理由你唔想，唔得，唔想唔好。即係佢約我哋夜晚食飯嘅時候，誒無啦啦兩條友食飯一定有警覺唔要唔食，我係咁，我肚餓都唔食。我係咁嘅喎，你唔知咩？佢一問我唔要，係唔想，我唔想知，唔好講係，我唔得閒，我一定係咁樣嘅喎。但係我覺得呢啲都叫做 kind of 正向少少嘅 PUA，即都係係因為你 at 係啦 least 聽落去嗰下，第一下你係舒服嘅，可能你之後人間清醒咗之後諗翻，頂啊，又俾佢水水水咗，咗。又個水，分別就係讚你，讚到你曉飛，係啦得你勝任到曉飛你啊定，係踩你同踩到你係啊，你就要做㗎啦咁樣。但其實係咪因為大家個奴性都好重，所以就好多時候啲人就會成日都聽到啲負面嘅 PUA，instead of 係我哋啱啱講嗰啲係咁讚到你飄飄然嗰啲咧？唔係我唔覺得，定係純粹啲老細閪啫，根本就係。
depends 咯，有好老細都有衰老細嘅，我覺得人都有好人壞人啦咁樣。都係咁你好中意聽，咁你老細肯定係好人啦，咁唔通啊？即係你老細講啲好嘅説話，唔通你就佢係一個好人？純粹我老細知道要點樣拿捏我，跟住就係啦，我覺得係，我覺得係咪啊，老係。細？受軟嘅呢個係。喂，我係成日俾人 PUA 嗰個嚟㗎。反而係俾你俾人 PUA 啲咩啊？講嚟聽下。俾你 PUA。例如 PUA 高晒喺呢度。我冇 PUA 高晒喺呢度。分享。我幾時 PUA 你？分享自己有 PUA 我唔知啊。分享。請分享。但有啲係無意間唔覺意講咗嘅，跑有啲數啦係有啲咧係精心鋪排佢係同你過。講，你叫佢跑數，你同佢講，你咧，你咧咁樣，咁以身作則。唔係同埋就係咧，咧。同埋就係咧，你問佢一問題，佢會用一個問題再反問你嗰個問題。其實呢都幾乞人憎。哇！大啲表姐，即係你問佢一個問題，我中意問問題佢會問翻你另一條問題，例如咧，例如咧，例如問你你自己講，我真係唔記得咗啦。問你咁即係唔緊要啦。係我已經多到係我真係長期都喺個漩渦入邊，我已經唔知幾時佢係冇 PUA 緊我。PUA 係應該係想件事好先 PUA 噶嘛？如果唔係嘅話，純粹佢係講啲 bullshit 啫嘛。唔係嘅，即係嗰啲 shit 唔係嘅，係要控制一個人，係要控制一個人。做到即係控制一個人做到我想做到嘅嘢，哦我想去做到嘅嘢。係啦，中學有睇過本書係叫《暗黑心理學》嘅喎，就係好似講點樣控制人性咯，係啦。但係其實都唔係每一個人都會俾人 PUA 到噶嘛。你俾人 PUA 到，其實另一方面就代表你都係一個有責任心嘅人，即係你都 care 人哋睇法。太有係啦責任心。如果你唔 care 人睇法，就係要拋開所有道德嘅枷鎖。即係但係你係明知俾人 PUA 緊，你都甘願俾佢 PUA 係啦，嘅所以你就係一個有責咁你就唔係有你就有奴性咯。係啦，exactly。佢唔止係有具責任心啦，咁啊，Kaya 姐不嬲都係有責任心噶啦，佢仲要奴性好我有強。事業心。嚟啦！咁除咗 PUA 純粹想控制你之外，有冇話聽到啲好鬼難聽嘅説話喺翻工嘅時候？我講先咯，因為咧我曾經我入行嘅初段咧，我係有啲即係想請教一啲，即係我想因為請教啲前輩究竟係點樣做呢件事啊，又或者係張單點樣簽啊咁樣，跟住佢就會話一句説話就 ban 埋你跑多啲數再同我講嘢啦。或者你跑到你跑到咩？你個業績去到邊一個階段嘅時候，咁你先再揾我啦咁樣。哇！即係我嗰係心在滴血，what the fuck！我心諗吓？喂，我仲要咧嗰個前輩咧係我同佢平時嘻嘻哈哈嘅喎，即係平時唔係公事嘅話係嘻嘻哈哈嘅，因為大家冇乜交集㗎嘛，冇乜直接嘅。咁佢都係公事公辦嘅。公私分明。係啦，咁係咯，咁我嗰下就冇諗過，我當佢係一個朋友或者係一個前輩咁去請教佢嘅時候，佢就突然之間你跑到啲數就同我講嘢啦。哇！我就最即刻罩忌嘅職場將真係啊，將同你上咗一課㗎咯喎。當朋友。真係啊，就係公你知司。係即刻爆數就係10幾萬。佢就係你爆翻住佢把口，我就係即刻其中個 PUA。我就哇，原來佢係 PUA 啊！佢依家先知啊！其實係為你好㗎。其實你就係 PUA，我想我跑多啲數。係就係想你好，咁結果達到啊都真係喎，之後下一 Q 就即刻爆咗咯。都咁係咪要 PUA 下你得閒？等我有陣時感恩下個禮有陣時感恩拜，下個禮拜就感恩遇見佢，跟住又請食餐飯先。我嗰下係green 啦，啱啱出嚟社會做嘢啦，跟住當身邊嘅同事都係朋友咁樣去對待啦。即係我係人生閲歷可能應該係話職場閲歷比較少嗰個啦，咁所以咧變相我就係用讀書嗰一套，即係中學啊或者大專啊嘅時候嗰啲心態就係同學之間都係朋友，雖然我哋係叫同學，但係我哋都係朋友。我諗住入到去職場都係，雖然我哋叫同事，但係我哋都係朋友咁樣。點知180度調轉就係話俾我聽，同事就係同事，同事有難有時間。你諗太多啦，你唔好超落去啦！你依家清醒啊嘛，係咪？好慘，我覺得好殘酷，我覺得呢件事。咁有冇改變咗你你嘅睇 too 法？ young too naive 啊！係啊，但係我都係仍然期盼有一日係可以同事都係同朋友嘅。我係期盼呢樣嘢，不過好似好難實現啫。呢個人都幾樂觀。係啊，咁你有冇聽過啲咩難聽嘅説話？
難聽嘅説話其實我冇乜點聽過，就唔好聽咯。係咯，或者我聽完我都唔記得，難做所以係我都有聽過，我有聽過。我歷歷在心。但我覺得我嗰個同你嗰個差唔多嘅，因為我之前係做 PR 啊嘛，咁樣可能我唔知係咪大家都覺得 PR 係要去揾客啦，但係我嗰陣時個 level 未去到要揾客，咁我入到嚟呢度其實就係要揾客㗎啦嘛。咁我嗰時我就問一個人啦，即係問上線咁樣，我問佢啊點樣揾客啊咁樣，即係我唔識喎咁樣，跟住佢就同我講，我啱啱入嚟好 green，你嗰時做 PR 個老，你會唔會問翻個老細點樣揾客啊？咁我請你翻嚟做咩啊？咁啊，跟住我個樣係，我個樣同你個樣應該係差唔多，我都係嚇咁樣，即係 suppose 係，即係你都會協助下我去，即係 guide 我去做呢件事啦。跟住我哋請我翻嚟做咩？跟住咧，我下一句即係你都知我哋呢行其實就係點樣講咧？即係有我哋所謂俗稱嘅 override 噶嘛，就係咁樣講啦，咁樣咁其實上線幫下線，其實佢會有佢自己嘅 reward 啦，即係 let's say 咁樣，即係我唔係講話佢因為有 reward 就一定要幫我，但係你帶得個人入嚟嘅時候，其實你都會俾一個某程度上嘅幫助佢，或者佢咁 green 嘅時候，你都會俾啲 support 佢。真。因為佢一嘢咁樣 ban 埋嚟嘅時候，我個樣就我都幾傷心喎，其實如果我都喺度諗緊，咁不如我翻去做 PR 啦，橫掂我都要揾客。係咪？其實嗰下真係幾傷心喎！我仲有人工喎！我因為信任你，我先跟你做嘢，跟你學習咁。但係你之後一句 ban 埋嚟話你唔好滾我。唔係佢下一句係問我，咁我請你嚟做咩？咁跟住我就係要有個咩就係咁樣。不過如果放翻去普通嘅職場，即係可能有啲老細就話：我請你翻嚟幫我解決問題嘅，你一路過嚟問我問題。係啦，但係前提係你真係俾緊人工我喎。係啦，但係我哋呢行咧繼續講，我哋冇底薪噶嘛，係咪先？咁但係前提係你俾緊人工我，咁我受氣咧係人工包埋嘅，即係難聽啲咁樣講，係咪先？精神賠償費係啦，嗰張唔係人工喎，係精神賠償費，或者叫醫藥費嚟嘅啫。醫藥費啊，谷埋真係要睇醫生啊！咁樣好負面啊！好辛苦，即係咁講啫。好悲觀，我覺得你個人太悲觀啦。我就見到由治及興嘅，你真係要講由治及興嘅，你真心要講。繼續。可能係我太負面咯，即係我已經 positive 咁去諗。仲有冇聽過啲咩好 cam 嘅，或者好唔一定係難聽嘅，即係你聽完之後會話你講緊乜嘢啊嗰啲咧？嗰啲好弱智嘅、好天馬行空嘅請假理由咯，我會話係。即係我有啲同事咧係，哇！尋日賭錢賭得大咗，好唔開心，唔想翻工。又或者係揾佢翻工未啊？翻之後咧直接 miss 咗成段 message。第一下面咧一句 ban 埋嚟話問我呢個應該要點樣做？呢個點樣做？好似冇件事發生咁樣。冇解釋點解佢請假。冇並沒有。而家即係我而家已經遇到好多就係根本就直頭唔會解釋佢點解會唔翻。你明就明，唔明就算啦。係請個唔翻咪唔翻咯，使乜解釋啫？咁我都有聽過，我聽過就係夜晚冷氣壞咗，所以日頭唔翻工。其實都 make sense 喎。make sense 嘅位喺邊啊？其實 make sense 係冬天定夏天先？夏天即係瞓唔好啊，熱嘅。係咯，熱喎。唔係，但係你咁諗下個邏輯喎，你冷氣壞咗喎，都唔會整返好嘅喎公司有冷氣喎，你都唔翻工。咁你咪鼓勵佢去公司瞓覺先。你有冇同佢講先？喂，公司有冷氣喎。個邏輯係咁樣㗎。我知，但你有冇同佢講？你夠唔夠？我聽完嗰下已經覺得係棘棘地㗎啦，點解嘅？點解嘅？你做咩冇聽？尋晚冷氣壞咗，今日唔翻工。有冇聽過一啲係哇？我尋日套 suit 唔記得洗啊，冇衫着翻工，有冇聽過？好聽真嘅。我係其實聽完呢啲，我發現咧有啲話咩啊唔舒服啊，都覺得好正常。其實都係 make sense 啊 make sense 啊，即係我寧願你講唔舒服，跟住又話啊日咗要裝寬頻咁樣。個雪櫃送今日要送過嚟，水浸啊，爆水管冧天花呢啲都好 make 聽過， sense 㗎啦已經。即刻唔離譜咯。呢啲好似係不可抗力因素，有啲係真係好誇張㗎嘛。話我聽日唔舒服啊，你聽日唔舒服。跟住又話冇啊，今日親戚拉住我唔俾我走啊咁樣。跟住我問佢啊，咩親戚無啦啦拉住唔俾你走啊？你唔好問啦。係啊，阿周公咯，你仲唔明嘅？阿周公唔俾我走落床，黐線咁樣，跟住 ，Bro you serious？好騎啊！我聽到係我而家已經係聽到係咧，有啲同事唔翻工咧，我直頭唔問佢理由㗎啦，因為我
但係幾好聽。佢要作出嚟又攰，我聽完我又要 mind fuck，呢個雙重嘅負面，我選擇唔問啊。你都睇得幾透啊？係啊，你仲會都唔會問睇化咗啦。咩啊？你仲會唔會問啊？我會㗎，我睇佢作啲咩咯，係咯因為係攞嚟笑料變翻變翻咗個娛樂啊！如果俾我都會問，幾好笑。睇下佢又作咗啲咩新理由出嚟。你有冇用過啲咩奇怪理由請假？我請假都好正常，我通常咧都係請病假係咯同埋私假。其實我同埋唔請假。係啦，係呢三樣嘢嘅啫。其實病假已經無敵㗎咯，你譬如發燒係啦啊，或者女其實女仔仔咪 M 痛咯，係咯，發胃痛燒啊！之前我有聽過最多就係唔知邊個親戚死咗，係啦，跟住要請白事，係啦，跟住之後過一個月之後又同一個親戚又死多次，要俾。喂，但其實呢啲好誇張啦，我唔係，但我覺得有親戚，因為佢唔想俾個病假紙，佢唔想睇醫生。哦係啊，唔想俾錢。紅白事係冇紙噶嘛嘛。試假咯，係咯我今日就係天花冧咗咯，我廁所水浸啦。大癲大癲。係啊，不過我成日都會覺得咧，其實你真係請假嗰3個理由，即係事假、病假同埋咩啊？直接 no show 咧，直接 no show 咧，唔係請假喎，老師。咁呢兩樣其實已經夠啦。我唔係好明點解坊間有咁多人咧會有啲咁弱智點解佢要嘅特。登作個咁鉗嘅理由出嚟？佢唔係，首先佢作得出嚟咧，佢一定唔覺得自己 cam 係啦，佢説服咗佢如果嗰個理由佢覺得説服到自己正常係喎。喂，聲咁唔係喎，嗱，我覺得咧有啲人咧係知道 cam 噶啦，佢已經作都費事作啦，就屋企有事。哦，咁都 make sense 啊！屋企有事咯，佢唔會話俾你聽咩事咯。屋企有事冇計，屋企有事。冇計，係係呢個無敵㗎嘛。屋企有事。係，主要有事啊。你唔好問咁多咯。係，我嘅潛台詞係。如果我係老闆就第一時間炒咗佢。你唔係不嬲都係老闆咩？係屋企有事喎，唔係我出糧嘅。誒呢個幾好笑，就係咧又要講翻上一個，就係啲職場嘅老屎忽，即係譬如請病假就係後生女有冇咁多病痛啊？你00後咁識請假，我以前發燒都翻工啊！咁樣公司好點解你會難交病重任俾你嘅喎，少少事就請病假。我想講，我聽過一個師傅同我講咧，係話因為我嗰陣時做搬，即係中學尾段嘅時候，去咗做搬屋嘅時候咧，我係話唔舒服啦。嗰陣時唔記得咗咩事唔舒服，之後佢就話後生仔沖個熱水涼乜事都冇啦咁樣。沖熱水涼咪好咯，唔係叫你去沖個凍水涼。我突然間諗起一句，佢話：你諗下你適唔適合呢份工？哇！跟住唔係啊，嗰個 sticker，唔係你你自己諗下，你仲適唔適合呢份工？你唔關注自己健康，令到自己成日病，你識唔識？你有冇諗過係份工令到我病啊？唔係啊，你明唔明啊？嗰下佢叫我沖個熱水涼嘅時候，我嗰下係心諗，咁你同嗰啲男朋友叫女朋友 M 嚟 M 飲暖水有乜分別？你咪係咪又叫你女朋友？我絕對唔會啊！咁做咩？佢嚟 M 啊，唔好揾我啦。杯暖水。可能佢後生嗰陣時真係咁，沖個熱水涼就冇事。好啦，好誇喎！真係好發燒沖個熱水涼冇事，傻係㗎。咯，就一小病變大病喎，大佬。嗰個師傅嗰陣時50幾歲㗎啦，即係有啲年紀咁樣啦，真係但冇咩事都係叫我，但冇你沖個熱水涼咩冇咩事但真係冇啦。老一輩係真係捱得啲嘅。係啦，真係我唔認唔好話同啊捱啊，唔好話捱，我都唔唔係認同啊唔係我覺得好唔係捱得嘅佢哋中意捱咯，中意捱中意苦咯捱，冇有唔係捱苦就等於勤力或者係啦會成功啦。係啦我，覺得佢哋係攞苦嚟辛。佢將呢樣嘢掛鈎咗，我覺得係唔啱啊呢樣但係嘢。新一代就會覺得我要成功或者我要自己緊要啲，健康緊要係啦，自己會緊。唔係係因為咧，我呢個捱苦都年代得咯唔同啊，即係可能佢哋嘅年代係真係耕田出身係啦，係捱下苦就真係會揾到下錢，跟住有層樓有個家庭咁樣係。但係呢一代已經唔係啊嘛，唔係你肯捱就已經做到㗎啦嘛就一定會有係啊。同埋好多時捱完都可能都仲要排公屋咁樣。 00後10後屋企已經準備一層樓俾你，其實都冇生活壓力。我中學嘅時候已經多爬頭髮啦，陰公就係因為我老豆老母唔準備層樓俾我咯。我成日都話佢哋做咩唔咁生性，做咩咁唔生性？佢哋生性啲，我咪可以做富二代咯！激死人真係！做富一代，你可以開始啦。好係關我開始咩事啊？可以開始 PUA 佢 PUA 話佢你開始你 PUA 都想你受㗎你都想你個仔唔係咁樣講㗎嘛？你都想你個仔有層樓有 Sugar 揸 Daddy 手啊嘛，你係咪先？係啦，你都想你小朋友，你下一代有個豐富嘅資源嘛？之後我就會同佢講，我唔想有下一代。而家00後就係咁咯，我唔想有下一代，唔好意思。跟住即刻冇咗聲。源頭解決問題。源頭冇錯，解決根源，解決問題要解決個根源。解決問題嘅喎。係解決個問題解決個問題我啊職場都幾 common 就係唔係解決個問題，
係解決問題嗰個。我記得咧係曾經有聽過有啲古仔咧，就係話個老細屌鳩啲，即係話下面啲員工咧，就係話佢喂，你 realise 唔到呢個問題出現咩？我做呢個 action 即係 take 呢個 option 嘅時候，你哋冇 assume 到會有呢啲風險出嚟嘅咩？點解嗰陣時又冇 raise 收？跟住我而家 take 咗呢個 option 之後，搞到咁樣件事，和咗你要孭飛咁樣咯？你明唔明我嘅意思啊？如果有個員工心諗，我梗係冇諗到先。我諗到坐喺你個位啦。我鬥緊你份糧啦，我諗到唔喺呢度啦。係咯，我有又唔見你諗到聽啲故事係咁樣講喎，即係你應該要提早真係預示到個問題出現。而家個問題出現咗，就係你嘅問題，唔係我有問題。我要預佢呢個諗法係冇解決到個問題。係啊，咁所以就揾個咩？佢純粹係射翻個波俾你。佢就解決將個鑊抌咗落你度咯。哦，所以發現咗就係原來呢啲嘢好多都係純發泄嘅，主要有個唔好嘅情緒，跟住要講一大輪，之後就發泄咗出嚟先。我好多就唔會發泄喺自己度，就會發泄喺下面度。咪即係我啱啱講嗰句咯，即係有咩事都唔好發泄落自己度，我哋發泄落人哋度係最好嘅。我呢度咧有教埋應該要點樣應對 PUA 嘅，即係 AI 好好咁啊！大家應該要多向 AI 學習。咁啊，第一就係保持冷靜，客觀評估，深呼吸。喂，thank you。冷靜下自己情緒。有咩事係1、2、3，深呼吸解決唔到嘅？千祈唔好因為上司講埋晒啲 bullshit 或者 PUA 之後，你就突然之間雄心壯志。你係咪同緊自己講？係啦，千祈唔好老細讚你幾句，你就覺得哇呢個世界就係我啦！呢間公司冇咗我真係唔得啊！係，其實講真，即係你又唔係嗰個好重要嘅齒輪，個公司唔會冇咗邊個人就唔得噶嘛。咁呢間公司執得啦，如果冇咗你就唔得。其實真係啊，我而家咧，即係做耐咗之後咧，我就開始諗咧，我唔係一個重要嘅角色，重要到我唔喺間公司都唔得咯。所以我都好希望我有一日可以做到我係，如果我離開呢間公司，呢間公司係一個好大嘅損失。聽唔聽到我哋個老細？富一代嚟緊，老細聽唔聽到？咁第二個點咧？第二個點就係設定界線，溫和堅定啊！就即係例如話咧，即係長期加班會影響效率啊。咁啊，公司並不是屋企啊，屋企還屋企，公司還公司啊。下一個。咁啊，咁第三 work from home 嗰啲係點咧？其實 work from home 都幾慘啊！其實我坦白咁講，我覺得，因為 work from home 佢就抽離唔到啦。係啊，同埋但其實而家有咗電話有咗電腦嘅時候咧，其實你去到邊度都要做嘢㗎啦。即係你冇你。會唔會大家會唔會想試下去一個旅行，跟住就擺低部電話喺香港？哇！擺低香港有啲難。或者嗰一日完全唔掂電話。完全唔掂。唔係，但唔係應該咁講。我想掂電話嘅原因，可能係真係睇下 IG 啊，po 下自己嘢。但我未必係想我覆你。所以啲人有兩個電話啦，工作一個係啦，工作咧就放假一部電話咧就會熄機。我以前真係有同事係咁樣分兩個電話咧，跟住完全一收工就唔會覆係啦，跟住任何你知唔知點 message。解？你知唔知？跟住咧，我有聽過咧，就係佢都有兩部 work，即係有部 work phone 啦。跟住就跟住佢放假星期六日咁咪唔睇 work phone 咯。跟住之後咧，個老細問佢點解你唔睇電話嘅？點解你放假唔睇 work phone？即係我放嘅，即係 I mean 我星期六日係 suppose 係休息㗎嘛。但其實我哋呢行如果我哋呢行擺低嘅話，冇啦，我哋呢行就。但我之前個同事係真係咁樣做啦，跟住而啲老細都知道，係啊，收咗工之後你唔會揾到佢㗎啦，即係大家反而係尊重。如果個老細係咁樣諗都幾明示。咁佢開明咯。即係除非真係超級 urgent 嘅嘢，你先揾佢咯。嗰個係 blame 咯，即係點解你星期六日係唔睇電話咯？一個唔好嘅風氣，我哋一人出一分力，令到呢個社會係啦接受到放假係唔覆 message 嘅。喂，我想講埋最尾嗰個 AI 嘅建議啊，規劃退路啊。佢話呢個環境好 toxic 啊，你快啲轉工啦！如果你發現你嘅職場入邊好多 bullshit 好 PUA 嘅話，揾退路。我見到佢勁多人係有一個職場 PUA，跟住下面全部都係我今日辭咗職咯，即係我今日辭咗職啦。過1萬 like 嘅話，我就即刻遞信啦。即刻辭職咁樣咯。最好嘅藥就係辭職啊！有冇聽過？係一定係㗎，最好嘅藥係乜都冇做。心靈雞湯辭職，嗰封辭職信就係你最好嘅治療，睇幾多書都冇用。係唔好睇醫生，直接辭職。醫藥費都慳翻。辭職能解決所有問題。冇錯。冇錯啦，就係咁。
好啊，咁如果大家聽到有啲咩係職場嘅 bullshit 或者鬼話，都可以同我哋分享下 share 下。或者好難聽嘅説話啦，即係係啊嗰啲鳩唔搭八嘅，根本都唔係即係都唔知啲老細點樣個腦講得出諗咩，係或者可能有老細都睇緊嘅話咧，老細都可以話俾會唔會我哋聽。聽日我哋成為老細嗰陣，我哋就係諗緊點樣 PUA 人咯，我每一日都係諗住每 PUA 你日喺度諗啊呢啲。或者可以教下我哋點樣 PUA 話術，令到我哋正向成功者 PUA 正係啦，可以令到佢哋心服口服，係咩都可以 Win-win，幫佢做。 win-win 冇錯冇錯，老細可以話俾我哋聽啦。打工嘅朋友仔都可以話俾我哋聽，咁我哋就可以。喂，但係我最期待嘅一樣嘢就係，我想睇下大家有冇啲咩接收過啲好離譜嘅請假原因，譬如初人好似啲咩冷氣壞咗啊，咩親戚捉住佢啊今日整親腳趾尾嘅咩？佢我好想聽下究竟呢個世界係可以離譜到一個或者點唔做嘢嘅原因啦，即係譬如佢今日做唔到嘢，或者即係佢 work from home 啊。我好想知，真心好想知。類似呢啲咁，總之關於職場嘅一啲奇人奇事啦，我哋係啊都好想知。好想開放俾大家去 comment，好想知道，好想聽多啲。係啦，所以我哋就下次再見，下條片，拜拜。